好勁啊，所以我唔敢再畫。好恐怖啊！你未化妝？你未畫過啊？你有冇頭化妝啊？喂，好主意，我用我嗰啲洗唔甩嗰啲，一定要用卸妝油嗰啲。冇啊！喂，最多啊，當靚嘢喎，靚。你信我呢啲？使唔使我機會想話你用踩鏡啊？當年仲喺做雞。啲唔係一抹即屈㗎啦。Tony 一定係唔戴 con 㗎啦。唔係喎。佢戴眼鏡，我平時都戴眼鏡嘅。應該副眼鏡。佢嗰啲效果真係極差喎！呢哦。死啦！我要學下 Tony 先得啦。講啲嘢。我係模仿對嘅。呢真係好 cheap 喎！呢啲。唔係你睇呢兜嘢已經接咗大個。多啦，膠盒裝㗎，仲想點啊？真係驚喎呢啲嘢。哎呀，出咗入去啲。拆咗。唔係，但係呢個係咩㗎？呢個好笑啫。人哋話到，人哋話得，俾我試下咯。人哋話得好。啲化妝化咁。我不如畫下你隻眼啦。係我一筆過嚇，一筆過係最好嘅。由個尾，由嗰個中間幫人畫啦。咦唔係喎，有冇假眼睫毛？黐假眼睫毛嗰個好靚嘅喎。佢而家畫眼線啊，唔係眼睫毛。唔係可以黐假眼睫毛㗎嘛？哇！我有 mascara。有 mascara。我有喎。我有 base 做緊嘅。哇！做咩？咁樣攞起啊！好驚。呢個只有啦。喂，影住個波大好化埋。開會先，唔唔係化埋妝先。拜年大家開會。好。我聽做呢度事。我就定。嘅 feel 啊！你係咪都化咗㗎？得。你咪都化。師兄問下你化咗㗎？下眼線有冇畫？係咯，我都冇化下。好勁㗎！會點㗎？你試下畫下出嚟個效果。你自己畫唔畫到呢個？俾我望下。你畫呢隻咧？我自己畫，你自己畫，你快鏡先得㗎。下眼睫毛。下。唔係呢度喎。你揸住啦。你揸住。咁就俾佢快鏡。係呢個位咧。大佬發哥係。呢個邊啊？恐怖嘅，但係唔係化妝要咁畫㗎。唔係。一知半解。唔係你自己畫喎，我都震埋。我有人開門啊！做咩咧？即係嗰邊。你畫咗少咗唔得我不如畫大啲啦，人哋1蚊嗰啲咧。唔係啊，畫大啊！佢隻眼紅晒啦。死人啦！眼珠跌出嚟啦！哇，好大隻眼珠啊！近視眼嚟㗎喎，你呢隻咁。好明嘅近視眼。係啊，咁突出嚟。你隻？兩隻眼。哦。咁你個有鏡啲明啊？係啊，唔該你。哇！出嚟啊！有豬。豬。好大隻嘅。哦，嚇死我！你離遠啲得唔得啊？唔好諗自己啊！你愛上咗自己，死啦佢！C C，我諗緊同佢。好人妖啊！我發覺真係你話你哋勁似清朝嗰啲，好有圓潤，可唔可以拍照同佢？